Hello， 你哋好啊！咁啊，依家咧系11:41啊，咁啊，10月13日星期五啦吓，咁就琴日咧就因为嗰个汇金买内地嘅 A 股啊，银行股啦，咁就做好，咁但系咧就琴日咧我都同大家讲噶，因为咧去到18,200咧，其实就真系到晒啲位嘅，咁因为一级级咧上边都有压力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但係琴日咧就咁樣上法咧就理論上都要回嘅，回翻18,000啦嚇。咁我話如果落翻嚟18,000樓下咧，17,800到18,000咧就可以平翻啲紅證啦。咁但係咧就有樣嘢唔好嘅，就係話咧就睇到咧啲北水咧就喺琴日嚟講咧嗰啲 ETF 咧。就三個指數啦嚇，2800啦，即係反映恆指嘅啦，2800啦，國企指數啦，同埋3033科技指數咧，都北水流出咧，加埋曬咧，都成流出咗35.9億嘅啊。咁啊2800嗰度咧就流出咗27億啦嚇，咁啊2800咧流出咗4億多啊，咁啊科技指數咧嘅 ETF 咧就流出咗4億多都係啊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啲內銀 A 股咧就話中央回購啦，雖然幾個億啦，咁但係咧睇翻呢度咧就建行啊、工行啊、中行咧三個咧都加埋咧就流出咗12億嘅啊，即係啲內銀咧就反而咧北水係琴日咧係流出咗12億啊，咁所以即係喺咁樣睇法嚟講咧就嗰、那個即係啲內銀咧，會唔會係之前幾日咧偷步啦？啊，咁啊，港股連升幾日之後咧，就琴日咧反而有消息出嚟咧，就回吐啊，咁變咗好短線啦，啲北水都好短線啊，短炒喺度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個紅證咧，我就話等佢回翻落嚟就開始平啲，加碼咧喺嗰度買就唔買住啦。咁但係其實原來琴日咧，你睇翻咧晏晝咧嗱，我睇啲圖啊。如果睇翻5分鐘圖咧，嗱，琴日咧就嗱呢個5分鐘圖嚟嘅，啊，咁啊過去幾日啦，連升5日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係琴日嗰日咧就去到臨尾段啦，嗰5分鐘咧臨到喺3點鐘到打後咧就開始一路回噶啦，一路回一路回一路回啊，咁所以其實睇到咧就個市勢咧就似乎都係唔靚噶啦嚇。咁所以當時咧，但係當然我未有片拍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去到3:30嗰啲時間咧，應唔應該買紅咧？係值得買紅嘅，因為18,200咧係一個位嚟噶嘛嚇，咁係一個阻力區嚟噶嘛啊！咁快就又炒翻上去咧，就似乎係好難再衝上去嘅啊！咁當然啦，咁都叫你平紅嘅話咧，就等佢落翻嚟18,000樓下啦，17,800啊，18,000啊！依家咧，你睇到今日啲5分鐘圖咧，就節節向下嘅嚇。節節向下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有紅證又唔平住噶啦，又再等下先啦啊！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啲攞嚟保住啲股票噶嘛嚇、啊。如果單邊買賣嗰啲咧，更加啦嚇。咁而家嚟到呢啲位咧，我睇睇咧佢，因為點解咧？啲牛熊證嘅分布咧，你睇到咧就如果講翻最近嗰啲啦嚇。啊17,700到17,500嗰度咧，17,600嗰度咧，17,700到17,600嗰度咧嘅牛證咧，嗰度咧有成好多噶嚇，嗰度咧就17,700啊，你睇到17,700啦，啊一路數落去咧，嗰度咧就有成8億多嘅牛證噶，啊再加埋前邊17,700嗰啲咧。就成接近10億嘅，啊，接近10億咧，10億嘅牛證咧，如果去到17,600嘅話咧，就有機會全數被收嘅，啊，咁啊呢度成10億貨嘅嚇，咁、啊、有冇機會會試落去再低啲，去到17,600咧，甚至乎17,500咧，我睇都有機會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啲紅證，你想平佢咧，等佢再低啲先，啊，再低啲咧，去到17,600。附近啦嚇，因為我睇佢會收嘅機會好大。咁上邊嚟講咧，就啲紅證咧就收曬啦嚇，咁啊上翻去到18,300嗰度上邊咧，先至有啲紅證嘅。
啊，咁其實而家都喺啲千人點嗰度糖水滾糖漿喺度攞嚟攞去啊，啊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單係講牛熊證嚟講咧，如果你要開熊證嘅話咧，就唔好喺呢啲位開，開熊證嘅話咧就等佢再反彈翻上嚟先啊。咁如果你要平熊證嘅咧，就等佢再沉低少少啊，沉低200點到啊，即係176幾度啦，嗰啲位你先至平啊。咁就平翻部分熊證啊！咁如果攞嚟鎖貨啲，可以平翻少少啦。因為有咗呢個嘅匯金買 A 股咧，內地嘅銀行嘅 A 股咧，咁其實慢後邊，我相信都會加快少少咧，喺嗰個調控嗰度啦嚇。咁 會唔會降息降準咧？我諗機會都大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中國出嚟嘅嗰啲數據咧嚟講咧，就啱啱出咗咧啲 PPI 咧係-2.5% 嘅啊。咁啊，比前比預期咧-4%咧係再高多啲嘅啊。咁啊，之前係-3% 啦嚇 ，PPI 就麻麻地啦，繼續 CPI 咧係0% 嘅，啊預期-0.2啊，咁啊得0% 嘅啫啊。咁啊，之前係-0.1嘅，咁所以即係其實即係話個經濟都係繼續都係放緩啦嚇，唔係太理想嘅。咁新人民幣新增人民幣貸款咧就未有數據出嚟嘅啊。咁啊，呢幾日都有機會會睇到噶啦。咁所以我相信佢買內銀都係朝住啲數據唔好啦嚇，咁佢會出嚟一啲措施啊。咁但係咧就早兩日咁樣升咧，應該係有啲人偷步啦啊，有啲春光鴨咧就我相信就呢個消息偷步啦嚇，偷完步之後咧，琴日就急急腳走咗啊，走咗之後咧，但係呢個政策咧唔會變噶嘛啊，咁啊短炒嘅人咧就會有咁嘅反覆做法啦嚇，咁就。後面就看看慢慢在低一的位置有機會又會做好一點，變成證明呢個市很難大跌，除非這次下來17400那些位置 再跌回穿下去、啊、就曳一點的、啊、到時再說啦、啊、但始終曳的市都好呢，就暫時見不到大跌市的、啊、你就算16500和現在都是說千多點的距離、啊、其實很少的、啊至於看回美國那邊咧，嗰啲 CPI 咧就升咗3.7啦，比預期嘅3.6係高少少嘅，啊，咁申領失業救濟金咧，十月七號嗰個數據咧係209000，比21000咧係細翻1000，啊，其實分別唔大，啊，咁但係有一樣嘢咧，就係30年國債咧又拍得好差啦，嚇，咁啊10年、30年債息咧又扯翻上嚟嘅，啊，咁啊美匯又急升啦，啊，美匯咧又。又扯翻上嚟，啊啲外幣又冇運行啦，又跌翻啲落嚟啦嚇。咁、啊、但係咧，就呢啲都係短期現象啦。我相信咧，就美匯都會跌嘅嚇，唔、啊、係因為有機會加息嘅問題嚇。咁、啊、至於另外咧，就因為咧就另外咧，你睇翻咧啲資金流啊，嗰堆股票咧。其實重點講的那扎股票咧，譬如係琴日推介的2020啦，啊，咁2020咧安達咧，其實今日咧都仲升到上92蚊嘅，啊，今日咧都曾經咧就係、是升過上92蚊嘅，啊，咁即係有資金流入咯，都幾大嘅資金流入，啊，咁就呢只咧就我相信係 OK 嘅嚇，咁、啊、你哋如果就算琴日買咗都唔使輸嘅，啊，咁咧就佢個range 咧。就好大嘅成交咧，喺大概喺84到90蚊嗰度，84蚊到90蚊咧都有好大嘅成交啊，個 range 喺嗰度啊。咁最再上嘅話咧，個阻力區咧喺99蚊嘅啊。咁所以這個安達咧，即係佢裂口區嗰個位啦，個底部啦嚇。咁、啊、所以有貨朋友可以坐住嘅，唔擔心嘅啊。咁至於昨天提過的另外呢就還有2601啦、啊、太保啦、啊、中國太保呢就都是有資金流入的、啊、它呢在19.35有很大的成交啦，那裡有個大的、這個、支持位在那裡、啊不還有錢一路流入的、啊、大的資金，咁初步嘅阻力區咧喺20.5嘅，咁今日突破咗嘅，突破咗咧，相信再會向21蚊嗰度進發噶啦，啊，咁就但係就去到21蚊嗰度咧，就平咗之前嗰啲較高位啦，咁所以咧
我睇嗰啲位你要開始減緊少少啦，啊，等佢再回翻啲來先買過啦，嚇，啊，呢，這個就2601啦，啊，咁至於9966咧，就係，是，康寧傑瑞咧，康寧傑瑞咧又係有資金流入嘅。咁佢9.35嗰度有好大嘅成交啦，嚇，咁嗰度咧就係，是，一個支持位嚟嘅。咁依家嚟講咧就突破咗佢個近期嘅阻力位嘅，啊，咁康寧傑瑞因為佢都係好佢唔係好多大嘅蟹貨區喺嗰度啊，咁所以咧佢有機會咧會試翻個裂口位啦，補裂口咧就係，是，大概喺10.5到啦，個補個裂口位嚇，10.5到啊，咁呢個係康寧傑瑞啦嚇，咁就可以大家留意住啦。如果買咗貨嘅，聽我講咗嘅，咁你可以喺今日高位10.2啊嘛嚇，咁啊如果佢再扯高少少，你可以喺嗰啲位走啦嚇。咁至於新秀麗咧，就依家26.75嘅新秀麗咧，都係有資金流入嘅。咁咧佢咧就26.5嗰度咧有阻力嘅，嚇。咁而家26.75啦，啊呢啲位我諗你都可以食下糊噶啦，如果有貨低位少少低位買咗嘅話，啊咁但係咧佢24.8嗰度咧就有好大支持，即係25蚊嗰度啦，嚇。咁如果見得翻25蚊，你可以又買翻佢咯，啊。咁就另外咧就6862啦嚇，6862咧就依家20.5啦嚇，跌咗9毫子，跌咗4% 啊。咁啊6862咧就都有資金咧就流入咗之後咧，而家都持平嘅啊。咁咧佢就第一個阻力區咧就喺21.75嗰度啊。咁咧就今日去過21.4啊。即係琴日收係21.55啦嚇，咁啊去到呢啲位咧就都暫時會唞一唞先，有啲壓力啊。咁咧就佢嘅暫時呢啲位咧就今日個低位咧喺20.6啦，而家20.65啊。咁我第二條平均線咧就喺20.6嗰度啦嚇。咁呢啲位其實就如果冇貨你想買呢只嘅，咁你可以試下啊。咁就但係你睇住兩個目標位啦，第一個21.75，第二個24蚊啊，咁呢兩個位啦嚇，咁就都揸翻中線少少係 OK 嘅啊。咁至於另外講過琴日提嗰啲內房啦嚇，內房咧就1109啊，華潤置地咧今日30.8跌咗1% 嚇。咁啊，環置地有錢流入嘅嚇，咁啊30.5咧就有個多啲嘅支持嘅，今日最低30.6啊。如果見30.5嗰啲咧，你想睇內房咧，呢只都係值得嘅，無論你換馬又好，作為中線部署又好啊。咁就1109咧，就佢係個阻力位喺邊度咧？喺34蚊嗰度啊。咁你買咗之後，將來見34，你喺嗰度位置開始獲利咯嚇。咁至於保利置業咧，佢嘅阻力位喺9.9嘅嚇，咁啊依家呢啲都係低位徘徊咯嚇，咁啊睇住如果9.9你見到你可以 take profit 啦啊。咁至於越秀咧，而家8.6嘅啊，咁啊呢啲位咧就都有大嘅成交嘅之前嚇，咁啊有定支持啦啊，上邊上望就係9.睇翻長少少，9.8咧為個目標區咯嚇，9.8咧你到時先至可以 take profit 啦嚇。至於60%咧，而家就喺7.98啦嚇，60%7.98咧就呢段時間都有啲錢流入嘅啊，咁就呢啲低位就可以坐下嘅嚇。咁啊，另外咧，粵海咧就都係啦。就散户質嘅持貨值咧就減少咗好多嘅啊，相信假以時日啦，慢慢會好翻啲啊。咁另外提過嘅992啦嚇，92咧就依家8.68啊。咁咧就佢有機會回吐啦啊。
咁佢個阻力區喺8.8到8.95，今日最高去過8.74啊。咁就琴日咧就去到，琴日咧最高去到8.95就啱啱好嘅啊。咁咧就有機會回嘅嚇。咁、啊、所以有貨朋友就992唔好再揸住啦啊，可以獲咗利先。啊、因為我目標計都係8.9啫嘛嚇，琴日條片都係咁樣講、啊、如果琴日你走咗咧，就等咯嚇。佢、啊、個大支持位咧，好大成交8.25啊，等佢回翻啲落嚟，挨翻近翻8.25先啊。就算唔到咧，到時大家再交流啦嚇。咁 啊，另外咧就285咧就係、是、比亞迪電子咧，而家39.8。285咧，佢37.25有好大支持嘅啊！比亞迪電子都仲係有錢流入嘅啊，咁啊仲有機會再做高少少嘅啊。咁如果守得住嘅話咧，佢下個目標位喺40.5啊。咁如果40.5過咗突破咗而守得住嘅話咧，咁咧就會再睇高啲噶啦啊。咁但係40.5如果守唔住咧，今日最高40.2嘛。40.5如果守唔住咧，就以嗰啲位為個終極，即係短期目標位咯。啊，咁三桶油咧，暫時冇乜特別啦。三桶油咧就你睇到咧回翻少少，因為油價都回翻啲啊嘛。啊，咁就油價都喺一個區間度波動嘅嚇，咁、啊、暫時冇咩特別嘢。啊，857、883都係啊，386咧就跌少少。啊。咁386咧就4.27係個阻力位嚟嘅，今日最高4.25啊，咁嗰度成交幾大嘅啊，咁就中石化嚟講就等佢回翻4.1先啦嚇，而家4.18啊，咁、啊、至於中集安瑞科咧就而家7.23啊，咁咧佢個支持位應該喺7.34嗰度嘅嚇，咁、啊。就依家嗰個位咧就失守啦、啊、如果守唔翻上去咧，可能仲要回翻多少少嘅咁啊去翻7.1先算啊。咁啊，暫時就唔急住啊。咁頭先講嘅昆崙能源咧，就佢6.86咧有好大成交嘅嚇，6.86。咁咧就今日最高扯過上7.09啊。7.09咧，咁就佢個支持位喺邊度咧？6.45啊！咁依家都已經平咗，叫做近期嘅呢兩個月嘅嗰啲高位啦嚇。咁、啊、佢有冇能力再扯高啲咧？咁暫時我都係屬意咧，即係話已經既然升咗咁多咧，你先減咁啲先啦嚇、啊，就賺緊啲先。如果要兜翻佢咧，就6.7度先至兜翻佢咯嚇。6.45有大支持啊，6.7樓下先至開始要兜翻佢啦嚇。咁、啊、科技股裏邊咧就呢、這個騰訊啊、美團啦、啊，就除咗美團有北水流入之外，騰訊都有北水流出嘅嚇。呢、這個京東啊呢啲都普普通通嘅啫嚇。咁、啊、而科技股裏邊比較好啲嘅咧，都係嗰幾隻嘅啫。頭先講過992啦，咁另外咧。就小米啦嚇、啊，小米咧就而家12.62啊，小米咧就12.1、12.2嗰度咧就都大啲成交嘅啊，咁再落嚟咧11.5同埋11都有大成交啊，咁所以咧節節，如果佢落翻嚟12邊咧，你就可以想買佢嘅作為中線嘅，你可以開始買少少啊，少住啊，咁當然落到去11.5就。更加好了、啊、那你等一下先吧、啊、它的終極目標短期來說呢就去到再扯上去的話就13.5了，因為那裡大一點成交的、啊、過去的那裡有些蟹貨在那裡，那13.5是一個蟹貨區的密集區、啊、那而9988呢阿里巴巴呢現在就82.9、啊、又跌回下來了、啊、那就本應84有支持的、啊、現在就跌穿了啊，今日高咧就83.9啊，咁就82係近期啲較低位啦、啊、我相信呢啲位82.幾都有直播率嘅嚇，咁、啊、你但係你有貨唔需要再加啦，冇貨完全冇嘅，你可以買啲咯啊，或者你冇溝過嘅，你而家可以少量啊，咁就我覺得都可以啊。咁至於佢阿里巴巴目標位係90啊，我哋 set 咗個目標位咧係90。
咁另外咧，百度咧就依家咧就係124.7，跌得多啲啊嚇。咁佢已經跌翻穿咗個 range 啊，咁我哋唔做住噶啦，等一等先啦啊。咁另外咧就比亞迪咧就依家跌翻3.8嘅，而家244.8啊。咁啊，比亞迪嚟講咧就暫時嚟講咧就我睇咧。在這個位置就會有一定的有一定的回吐啦啊，咁啲新能源車都是的啊，雖然比亞迪昨天有少少資金流入，大的資金就有少少流入啊，咁但係都是那句啦，如果比亞迪你要買的話咧，就唔好急住咯嚇，可以等一等先啊，咁啊等佢回翻多少少落嚟先啊，咁呢啲位咧就不需要急住的啊，咁啊都系要睇翻之前講過的啦嚇，就235蚊到啦嚇，235蚊到啊，咁先至考慮啊。咁就至於之前有朋友問啊，啲同學問啲比亞迪牛啦，咁你等佢回翻少少先啦，唔好急咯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咗唔緊要嘅，咪等下先啦嚇，問題都唔大啊。咁至於理想汽車啊，魏小李咧就都係魏小李咧就譬如小鵬啊呢啲都回吐緊啦嚇，未來又係啦嚇。咁呢個理想咧又係啦嚇，咁所以呢啲唔掂得噶啦嚇，都暫時唔好掂住。咁至於電信股又點咧？之前講過叫大家唔好掂㗎，因為咧電信股就其實都有一定嘅回吐壓力嘅啊，咁所以咧就呢啲位置就都仍然維持原判，就唔值得去揸住嘅啊。咁有貨朋友應該減緊啲倉㗎啦嚇，即係喺電信股嗰度。咁就之前講嘅嗰扎股票咧就差唔多啦嚇，咁即係話總之你有紅證嗰啲咪又繼續揸住咯，等佢去翻低啲先啊，咁啊178再穿咗啊，落到177-176個頭咧先至決定啊。咁就黃金咪184啦嚇，金價都係偏高咗噶啦嚇，都係有叫做回順啊。咁啊油依家係 WTI 83.55啦嚇，布蘭特86.45，其實油都係喺80-95蚊嗰啲位咧，就嗰度徘徊嘅嚇，一個 range 嚟嘅。咁暫時嚟講，油價就係咁樣行法咯。咁所以能源股都係等佢回翻啲油可以買過啦嚇，都係短炒啊。咁啊，磅係9.54啦嚇，咁啊都係低都係跌翻啲落嚟嘅啊。咁啊9.5都係一個靚位咯嚇。咁如果需要磅朋友可以考慮咯啊。澳洲紙都係啦啊，就穿翻5蚊咁啊，呢啲位又係有一定的吸引力嘅啊。咁啊，至於嗰個美股點咧？美股咧就當然都係嗰句啦，仍然反覆啦。因為咧就始終嚟講咧，就美股都係稍微偏高嘅嚇，即係佢啲信貸問題嗰啲嘢咧都仲仍然冇解決到嘅啊。咁但係內地因為有一啲政策上嘅嘢啦嚇，咁啊相信 A 股咧。在3050點呢啲位咧，上證咧就會守得住嘅啊。咁依家3087啊嘛嚇，咁啊爭少少啫嚇。咁啊即係慢慢都會企翻穩啲。雖然即係啲經濟數據唔理想啊，咁但係咧就始終都係好似2015年啊，或者2010年之前啊，過往幾次咧，你內地都係靠政策咧嚟到去支持翻個市嘅嚇，慢慢都係好翻啲啊。咁啊美國嗰邊我哋睇下個變化點樣啦啊，因為美國本身就都麻麻地嘅嚇，都應該要回，睇佢點回法嘅啫嚇。咁啊大回啊，定係慢慢升啲又回翻啲，升啲或者慢慢陰陰咁回翻啲跌落嚟咧，就兩個情況咯。睇個變化係點樣啊？咁開始咧，港股慢慢咧跌到咁上下咧，就會同美股咧係有個背馳啦啊，唔係好跟嘅啊。咁所以大家慢慢慢慢處理啦嚇，唔需要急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啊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，記得撳 like 啊，咁啊撳一次好啦啊，咁同埋呢個頻道就有賴你哋嘅支持嘅，多啲介紹俾朋友圈啦，叫佢訂閱啊，咁啊同埋咧後邊有個鐘鐘嘅，撳埋鐘鐘撳全部都有新片發俾大家聽嘅啊，訂閱免費嘅
咁啊，同埋想參加投資班可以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我啦嚇。咁就係688-99-180個電話，或者 WeChat 啦 ，WeChat 就係我英文嘅譯音啦啊，就係、是、潘鐵山英文譯音 PANTIESHAN 啊。咁你喺嗰度聯絡我啦，有咩問我都喺嗰度同我交流嘅。咁但係我未必可以即時答你㗎嚇。咁啊有時間得咧，我就會同你哋講㗎啦啊。咁啊，大家加油，俾心機。咁其實都有好多股票都係有直播率嘅，咁內銀咧就上過一陣，琴日之後咧，今日就有少少回翻啲啦，係輕微咁回翻啲啦，咁但係內銀咧有政策底下咧，就都唔會太差嘅，咁尤其是有啲股票，譬如郵儲銀行嗰啲跌到咁低咧，其實後邊就都係一個。慢慢就有機會繼續做翻好啲嘅，包括招商銀行都係，雖然咧就係佢哋主要係睇翻中公建隆啦嚇四大銀行，咁但係咧就四大銀行都升多咗㗎嚇，咁啊反而落後就係頭先講嗰兩隻啦嚇，咁大家睇機會咯嚇，咁內房咧其實好似華潤置地啊、越秀我講好多次啦嚇，咁華潤置地啊、越秀啊、保利呢啲好安全嘅。咁你換馬落去咧，你假以時間咧，就相信慢慢都會繼續會好翻啲嘅。咁豐盛生活啊，或者係安樂工程啊，呢啲雖然個盤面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哋息口吸引嘅好高嘅，同埋佢哋個業務增長都做得好好。咁呢啲都係另類嘅選擇咯。咁喺換馬上面你可以留意下呢啲，不過呢啲咧就因為佢個成交量唔大。盤面小一點咧，你需要時間嘅嚇，咁 要有個耐性去等嘅啊。咁啊買咗咧，就都有一定嘅假以時間咧，就會有個好嘅回報嘅啊。咁啊，大家慢慢做啦嚇，俾心機嚇，唔好急啊。咁啊，加油嚇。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啊，多謝你支持啊，拜拜，拜拜。